大家好，我哋繼續唱元照。上次啱啱講完啲唐詩，咁我啲長文呢？長文有冇改啊？啲長文嘅內容就冇改，不過啲作者嘅人物性格就俾你哋改晒啫。點解法啊？孟子嗰篇《虞我所學也》，孟子本來都唔係亞聖噶啦，本來亞聖係顏回啊嘛，但係後嚟有個皇帝唔中意啲人識得思考，想人盲目聽話。咁啊，改走咗顏回亞聖嘅封號，唔俾顏回呢個中意思考嘅人做亞聖，改咗做寫好多文，有人死背死記嘅孟子做亞聖，但係抵死喎。孟子寫咗呢篇《虞我所學也》，鬧佢哋自己啲人冇得救，但佢哋又偏偏要攞嚟讀攞嚟教，千幾年嚟個個讀書人到而家個個中學生都一定要讀，知道自己冇得救，知道自己俾孟子鬧咗2000幾年喎。聖人都可以改啊！唔中意人思考啊，中意人死記啊！嗰度啲人真係不知所謂喎。六國論邊度係借古諷今啫？點會係想當時宋朝嘅皇帝改變啫？篇文擺明喺度恥笑緊個皇帝啊，同埋其他高官啦。係人都知，中國幾千年嚟啲當權高官同啲皇帝最唔接受人批評噶啦。就算你唔係恥笑，佢哋都當你係恥笑噶啦。咁點會諷刺啫？梗係直接恥笑啦！佢個仔蘇東坡一性格就同佢老豆一樣咯，成日批評啲高官當權派，結果點啊？成日調嚟調去，貶嚟貶去咯，成世都冇大官做咯，似咗佢老豆啦。咁係喎，擺明唔係借古諷今，擺明喺度恥笑佢啫喎。咁樣話個皇帝同啲高官仲點會有運行嘅？最後呢首出師表，有人話睇完要感動到喊，咁啊個個都話要感動到喊，都唔用腦嘅，有乜理由喊苦喊忽啫？啲士兵聽到個丞相未出師就已經喺度喊，咁啊實會諗，今次一定有去冇回啦。如果唔係，丞相點會喺度喊啊？死梗啦！咁仲點打仗啊？輸硬啦！你要出師，梗係要激勵士氣啦，梗係要 work 啦。你又講得啱喎。出師唔激勵士氣，喊苦喊忽，咁不如直接投降啦，傻嘅咩？但係唔係喎，篇文尾嗰句我自己喺度喊嘅喎，喊都有好多種嘅啫。佢啲唔係感動到喊，佢啲係激動到喊啊嘛。佢自己篇文都講啦，打咗20-30年仗，終於都夠實力反擊叛賊，完成先帝嘅心願，所以咪激動到喊咯，咁先可以激勵士兵嘅士氣去出兵啊嘛。點解要話賢德聖君唱 rock 唱到死下咁嘛？篇文自己都寫咗啦，佢都打咗21年仗，打到殘晒啦。過多幾年用7星續命燈都續唔到命，都要歸西啦。梗係冇氣冇力死下咁啦。但係都仲想搏埋條老命，盡最後努力去反擊，出盡最後一啖氣去搏命啊嘛。喂，不過好明佢智者嚟噶喎，應該係文弱書生。邊有霸氣握得起啊？你唔好用而家啲人標準嚟衡量古代人啦。佢自己篇文都寫咗啦，躬耕於南陽啊嘛。文弱書生點樣耕田啊？種花落去賣咩？以前漫山遍野都係花，搵鬼同你賣？梗係要種嘢出嚟自己食啦。冇氣冇力點種嘢啊？關公都夜讀春秋啦。孔子都出名射箭叻啦，仲神高神大，仲識得揸馬車、揸戰車、行兵遣將、臨陣對敵添啦。文人一樣可以好大力，武將一樣可以好有文化嘅古代人。你估而家啲人咩？一讀得書就文弱書生，一大隻就四肢發達頭腦簡單咩？係喎，你又真係諗得好清楚喎。喂，咁點解臨尾仲要慘叫一聲啊？嗰啲咪慘叫。一陣俾高呼，要激勵士氣嘛，搏盡老命，搏埋最後一啖氣嘛，所以咪要好似埋身肉搏，大嗌殺啊咁樣殺過去，大嗌一聲咯。唔係點解我叫呢首叫做黑鑊啫？就係咁解咯。唔係咁解，終於都明咗啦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先啦，有機會再見，加油啦！